啦，其實揀嘢食係啱嘅，自己可以承受自己嘅壓力。哎呦，姐你睇唔睇得？自己流出嚟咯，咪即係。誒咁樣用。唔係我呼師嘅叫我吸氣，我吸得咁長。係啦，頭先已經覺得唔好食。食啊！愛食嘅。嗱，開咗。呢個攞來。嗱，開咗俾你搽麵包，攞呢個刀搽個麵包咯。係啊，你點食都得。呢啲真係少㗎。係啊。我哋呢個間呢個都都係3種，一種嘅咁最大嘅。係啊，3種3隻菇。嗰個慢慢去搽開佢啦嘛，劃開佢慢慢，因為佢硬啊。直接話好食都可以。唔係佢牛油係咪？因為牛葱黃都可以，你中意食啊？呢個葱黃都仲有牛油嘅。呢個牛油係有鹽嘅冇鹽嘅，慢慢食啊。O.K. 冇鹽都難食係啦，你所以佢俾你浸落去，唔係呢個浸落去。即係硬啊！呢啲嘢我買一小條呢啲㗎。啊，呢個唔同啊。唔係冇人咯，要有啲力度。我有整硬。啊！唔係食居味嚟，唔好講到我咁唔愛食。唔會啦，唔好意思嘅。你細啖都大啖。我嘴都唔係好大啫。驚話細嚿啦，你話？要唔要整個？